沈明君、歐陽智 ，right？ 張嘉文 ，Flora，Team TCI。多多指教 ，Madam。你究竟邊版嘅？ICAC 啊！唔識游水都跳落水，邊有人咁豬㗎？冇玩人啦，山上。不過新豬嚟講咁搏，我真係未見過。歡迎你哋加入我哋條 team。呢啲人一定要重判。做咩啊？得罪你係咪？佢為人師表，非法收受利益，一啲都唔抵可憐。咁你又唔可以未審先判嘅。我覺得我哋要黑白分明咯。你 keep 定我 keep 啊？為咗個 operation 教成 team 人學跳舞，諗翻你都覺得誇張。最後都幾好啊，個個都冇王冇後咁啊。點啊？見波有冇信心啊？我覺得教跳舞難啲咯。我 best friend 個女話㗎，我佢契媽，佢3年前走咗，自殺。佢老公成日掛住賭，仲爭人周身債，之後仲走埋佬添，搞到佢產後抑鬱。咁你都幾好啊，幫佢照顧住個女，義氣仔女啊！點解唔玩啊？你唔係以為我因為升唔到職所以走係嘛？唔係，你唔係呢個水平。我同你同年入 ICAC， 你應該知道今次嘅 promotion 同我哋講幾咁重要。我今次行唔到呢一步，既然此路不通咯，你應該諗下有冇第二條路行咯。呢個決定我都有份。我估到。嗰陣時有單 case 喺排舞室，當時得我同阿生識少少跳舞，所以就由我哋兩個教定啲同事點樣跳，啲似模似樣嗬。係咪先？有人話你憑住以前喺 ICAC 嘅工作經驗嚟打同類型官司喎，你有咩睇法啊？有好多傳媒形容你為富豪之狼，你有咩回應啊？我只係想講，香港係一個法治嘅城市，我同大家都一樣，係相信法治精神。再回應多兩句啊，講兩句啊！媽媽啱打電話嚟，話終於揾到部洗腎機俾瑩瑩啊！佢以後都唔使醫院咁辛苦啊！你個女有事啊？可唔可以做翻一次老豆啊？我要佢個腎啫，又咪佢個人。瑩瑩你唔好咁啦，佢唔想捐我都冇所謂。我哋之前咪講好咗咯。佢不懷好意，你冇理由唔知㗎。我唔該你呢番説話唔好喺瑩瑩同埋嫲嫲面前講。佢係瑩瑩嘅爸爸，無論佢幾壞都好，都唔輪到我哋咁話佢。我哋收到一封由律師樓發出，代表一個匿名投訴人嘅舉報，指靳東堯擔任退休保障局主席期間，免費入住華智國際旗下冠龍苑一間4000幾尺嘅別墅。而家你冇晒公職啦，咁可以名正言順翻嚟幫手啦。Welcome back。咁啦，後邊嘅嘢慢慢再傾啦。係噶咯喎。紅酒鋪嘅老闆話靳東堯儲埋大把靚酒，值起碼500萬，淨係買條喇叭線都幾萬蚊。我哋跟咗佢1個禮拜，淨係眼見都使20幾萬。即係收入與官職不相稱。你即是話我冇資格住喺呢度？唔好咁講，係人都知道靳生喺有錢人堆度長大嘅。咁屋企有錢，照顧下啲屋企冇錢嘅，非常合理啊！咩意思啊？你講清楚啲。靳生，香港係一個法治嘅社會，成功係靠一個制度，唔係一個人。你喺 ICAC 做過，知道晒佢啲古惑嘢。我唔理你用咩方法都，一定要幫我搞掂佢。我係華智國際嘅代表律師，對唔住，我嘅責任係保障我客人嘅利益。明嘅，韓律師，你應該好清楚知道，我哋之間唔應該接觸嘅，有啲界線睇到就喺度。好似靳生咁叻嘅男人，有人中意，一啲都唔出奇。大家都係女人，有啲嘢我哋自己知就得啦。啊，我有冇講過你唔可以叫我太太咧？係靳太頭先打電話俾我。你想證明啲咩咧？連靳太都認同你嘅地位，我而家話俾你聽 ，You are nothing，zero。我真係好想知道佢捐完個腎之後，你要點安置佢咯？你唔係諗住留佢喺度啊？而家瑩瑩有翻個爸爸有問題咩？唔好咩？而家個問題係你夾埋條友呃緊瑩瑩啊！馬志強唔見咗。
揾張梳化挨下啦，我喺度等。王 Sir， 喂，王 Sir， 係知道，即刻翻嚟。有證人主動上咗總部，指證近東耀。咁你翻下先啦，我喺度等。你覺得我係咪應該同盈盈講？點樣對盈盈最好，你最清楚。你去咗邊啊？盈盈等緊你救命㗎！你聽我講先，我而家有啲阻滯，需要一筆錢救急啊！你過住20萬俾我先啦嚇！你幫我唔到，我都幫唔到盈盈㗎。我應承你，一解決咗麻煩嘢，我即刻趕佢嚟醫院。我知道你哋查緊近東耀，關於佢冠龍苑間屋，佢1毫子租金都冇交過。你肯定？喺過去5年裏面，佢嘅租務、卡數、insurance 全部都係由我嚟處理。喺冠龍苑嘅租金，我冇處理過。林小姐，請問你同近生係咩關係呢？我係佢私人助理。你冇幫佢處理過，唔代表佢冇交租。可能佢自己處理咧。你會唔會有一啲實質啲嘅資料？如果你冇確實嘅資料，就好難去處理呢件事。或者你再諗清楚少少，有冇啲乜嘢可以支持你嘅説法？錢啊？咩錢啊？黃朗不時都會送紅酒俾佢，每次都由我送去佢屋企。我親眼見過啲木箱入邊有好多現金。嗰啲錢依家喺晒佢屋企個酒櫃入邊。如果你唔信嘅，咪上去抄咯。林小姐，你要明白，呢個係對近生非常之嚴重指控。你肯定？點啊？仲未見人啊？唉，呢個衰仔啊，真係冇用噶咯，連自己個女都唔理。你走咗去邊啊？明知做手術。你冇話我知，你又走咗去賭啊？冇啊，我係呃你，我就唔會嚟啦。君啊，你去通知姑娘一聲啊！唉，成世人都係咁。
你腦裏邊嘅瘤比起上次已經大咗，直徑接近2 cm， 係你長期頭痛嘅原因。初步檢驗結果係良性嘅，但係都需要做手術切除後再詳細化驗先可以100%肯定。個瘤有機會越嚟越大，如果唔及早將佢切除嘅話，好有機會造成局部腦組織嘅傷害，甚至話係死嘅，會影響你嘅記憶力，嚴重嘅可以有遲鈍啊、痴呆等嘅後遺症。唔好意思啊，喂，咩事啊 ？Madam， 有個重要證人指證靳東耀。OK， 我而家即刻翻嚟。Michael 話唔好意思，我有啲急事要走先。你仲有檢查未做嘅噃？我再打電話俾姑娘，有時間。Flora， 其實有咩比自己身體更加緊要咧？頭痛影響你工作，工作壓力影響你病情，都係盡快做手術啦，好嘛？明白㗎。林瑞儀雖然冇咩實質嘅證據證明到靳東耀冇交租，但佢提供咗另一個重要嘅線索。佢話靳東耀屋企收埋咗筆現金，而呢筆現金係黃朗俾佢。我哋先唔講林瑞儀嘅口供有幾咁可信先。靳東耀已經卸任，就算佢真係收咗黃朗錢，我哋都奈佢唔何。如果筆錢係靳東耀在任政府期間偏袒華智而得嘅報酬呢？咁就係香港開埠以來最高級政府官員嘅受賄案。我又唔覺得林瑞儀會專登作古仔。要知道靳東耀有冇收埋呢筆錢，搜下佢屋企咪知。靳東耀唔係普通人啊 ，Madam 啊，我試下同上頭傾下，只要法庭肯批，我哋就踩上去。Thank you, Madam。仲凍唔凍啊？翻咗屋企咧，我煮你中意食嘅餸嚇。小心熱啊！子哥哥，點啊？個手仲痛唔痛啊？好翻好多啦，你而家先嚟嘅。我日日喺度照顧你，子哥哥要做埋我嗰份噶嘛。醫生話手術好成功，觀察多幾日就 OK。啊，瑩瑩，好翻啲未啊？你啱啱做完手術，冇走嚟走啦，翻去唞下啦。我上翻去。唔該晒啊，歐仁 Sir。唔使托你呢套啦，你做緊乜嘢？你心知肚明，唔好再問阿君攞錢。咁即係打完針唔要和尚啊？如果你想留喺度嘅，唔該你醒醒定定，唔好再喺出邊惹埋啲衰走事翻嚟。瑩瑩係需要一個稱職嘅老豆，唔係一個再傷害佢嘅人。你唔走冇你符，但呢度冇你要嘅着數。明嘅。又嚟攞口供啊！靳東耀先生，我係廉署高級調查主任歐陽智，我哋懷疑你收受華智國際集團嘅利益，泄露政府嘅決策意向。我哋需要你翻去同我哋協助調查，同時我哋要搜查你間屋。呢張搜查令。好啊，隨便啦。執翻啲嘢先，唔使麻煩你哋啦，陣間等工人執啦，你仲要查案噶嘛？靳生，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唔好意思，我而家唔得閒啊，我會叫律師聯絡你哋再安排。
你上去陪下花姐。花姐咩事啊 Flora 喺上邊暈咗。由而家開始，近東姚單 case 會由我 take over。你哋啱啱搜完佢間屋，應該都係摸黃啦。Sir，你咁快知嘅？你哋呢頭走，佢轉頭已經投訴啦，話我哋對佢嘅指控不合理，又話我哋不斷滋擾佢。嗱，上頭對呢單 case 係非常之重視。如果我哋再揾唔到任何嘅突破，有機會需要 close file 嘅。冠龍苑呢間屋係佢顧問合約條件之一。如果連租務問題都交代唔清楚，咁佢嘅酬勞呢？林瑞儀講過佢收過黃朗一大筆現金，咁就更加證明我哋嘅假設係冇錯。查稅務文件，稅務文件牽涉最高規格稅務條例保密條款嘅保障，況且個投訴係針對佢免費入住冠龍苑嘅問題。如果我哋冇充分嘅理據，根本就唔可以assume佢有犯其他嘅法例，法庭亦都唔會肯批個 order 俾我哋查佢嘅稅務文件。林瑞儀嗰邊有冇料啊？我哋再試下。如果揾到關鍵嘅證據，我再向法庭申請。Thank you, sir. Sorry 啊，James。改咗啦，算啦。唔係啊，我揾咗廉署。Sorry 啊，我唔係有心㗎，我嗰日真係一時衝動㗎咋。唔使擔心，冇事嘅。真係會冇事咩？廉署個人揾過我。Sorry 啊，我個招真係好亂，如果唔係，我真係唔會。你唔會冇過我？仲嬲我？你老實同我講，到底想我點咧？想你好似以前咁對我好，就係咁簡單。係，就係咁簡單。陳生你好，喂，黃律師，專程上嚟揾你嘅。你係我 client，你想幾時上嚟都歡迎嘅。仲專程帶埋林小姐上嚟。林小姐你好 ，Hello，有冇去傾？好啊。廉署做嘢好勤力㗎，我諗佢哋好快會再嚟揾你。咁我應該點啊？你完全有權唔同佢哋合作。如果佢哋再騷擾你嘅，可以通知我。每個人都有衝動嘅時候，最緊要冷靜落嚟之後做翻啲啱嘅嘢。林小姐，有位 ICAC 嘅人喺出面話想揾你啊。你同佢講我開緊會，叫佢等陣啦。OK。唔好意思，請問林小姐仲要幾耐啊？唔好意思啊，因為你冇 make appointment，林小姐仲開緊會，我唔方便騷擾佢。但我真係等咗好耐啦，一係你同阿林小姐講聲。林小姐，林小姐，我等咗你3個鐘啦。我趕時間啊！林小姐，林小姐，不如我哋坐低慢慢傾啊！我
我好需要你提供嘅資料啊！你提供嘅資料真係好重要啊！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啊！夠啦！你唔好再嚟煩我啦！你每日打幾十個電話嚟騷擾我，我晚晚都瞓唔着啊！我唔會幫你做證人㗎。林小姐，你唔好行埋嚟啦！我唔得㗎，我唔可以再俾你騷擾。你哋 ICC 唔係大晒，我乜嘢都唔知，我唔會幫你做證人㗎。你冷靜啲。你唔好再跟住我啦，唔好再騷擾我 ，OK？點得個好靚仔啊盈盈入去幫媽媽開飯。喂啊，大明星網紅喎，原來而家仲有屈打成招喎。你唔使理佢喎，網絡嘅嘢一單冚一單，啲人好快就唔記得㗎啦。我唔係嬲呢樣嘢，林瑞儀係呢單案嘅破案關鍵。而家咁樣真係斷晒纜。佢根本就有心裝你，就算俾佢而家坐喺你面前，佢都唔會有嘢講㗎。我唔知佢哋嚟緊想搞啲乜，我諗之後要靠你出面。點啊？你唔係諗住我出嚟陪你揼魚係嘛？仲飲啊你？你飲啊嘛？我冇嘢喎。冇嘢，但你額頭大大隻，心有不甘4個字作咗喺度喎。我擔心你啫。如果你擔心我可以令到我腦裏邊嘅腫瘤變細嘅話，我又唔介意啊。不過如果唔係嘅，唔該你唔好帶啲負能量嚟探我。喂，阿生，有事醫生就唔會俾我出院啦。朋友嚟探病點會唔方便啊？歡迎啊！一陣見。我趕時間啊，下次再飲啊。你估你講啲定我講啲啦？仲有幾日我就做手術啦。如果唔好彩嘅話，我就係得返呢幾日。我唔想浪費我每一分每一秒。因為我唔知仲有冇機會同你坐低傾偈。你知我都唔係好方便同阿生哥見面啊。係因為守則，定係因為你唔忿氣啊？落得場嘅就預咗有來有往。如果你咁樣都玩唔起嘅話，我會對你好失望。而家係邊個令邊個失望啊？問心啊，你唔嬲嘅咩？我點解要嬲啊？如果你真係信呢個制度嘅話，乜嘢人做阿生嘅位置，對你嚟講有咩分別咧？你嘅責任就係揾出事實嘅真相，將犯人繩之於法；而阿生嘅責任就係保障個當事人嘅權利。呢個就係制度。呢一樣嘢，你第一日返工應該好清楚。林小姐，咁啱嘅，試過約你約幾次都約唔到，竟然喺呢度撞到你。保安，請問有咩幫到你？唔該，你哋嘅 lift 壞咗啊，可唔可以快少少揾人開翻道門啊？哦，知道啊，小姐，等等啊，我即刻叫人嚟。林小姐唔使擔心喎，揾 lift 好小事，不過俾假口供就可以好大件事。我唔知你講緊咩喎？上次你主動嚟廉署指證近生，話佢屋企收埋筆唔見得光嘅錢，我哋揾勻晒全間屋都揾唔到。我諗我有權唔回答你呢啲問題㗎。我呢個唔係問題嚟嘅，
我只係想提醒你，俾假口供係犯法。小姐，麻煩你等等啊，工程部嘅同事過緊嚟㗎啦。你再諗清楚啲，俾假口供，監都有得你坐。我冇俾假口供喎。咁你講嗰筆錢去咗邊？我唔知啊。你話啲錢放咗喺紅酒箱度，係咪你車去近生屋企㗎？咁車到去佢屋企，邊個搬入去？點解黃朗要俾現金近生？點解近生要你去攞？點解而家筆錢又會唔見咗㗎？定係所有嘢都係你自己作出嚟？次次都係咁噶啦，我唔知㗎。次次，即係唔止一次。咁係近生上任前定係上任後？次次都係咁噶，我唔知㗎。次次，即係唔止一次。咁係近生上任前定係上任後？近生，林瑞儀小姐所講嘅次次，具體係幾時啊？黃朗又點解用咁嘅方法俾現金你咧？近生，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下？我嘅當事人係有權唔回答你嘅問題嘅。佢今次終於帶埋山哥上嚟，冇再答我哋任何問題。我覺得佢一定有嘢。單 case 查成點啊？我已經睇過晒近呢2年政府出爐嘅政策。雖然靳東堯喺在任期間係有處理過同華智有關嘅項目，但係就揾唔到佢對華智有偏袒嘅證據。要泄漏政府嘅動向，一個眼神或者一個動作已經做得到，冇咁容易俾你攞到證據。靳東堯喺15年嘅3月同華智簽訂為期2年嘅顧問合約，然後喺16年嘅7月就重返政府。佢曾經公開聲明過，喺佢重返政府之前嘅4個月，即係16年嘅3月，就已經同華智提早解約。根本就係 timing 嘅問題。既然間屋係佢顧問合約嘅一部分，酬金咧，仲有林瑞儀講嗰筆現金咧，而家無論嗰個金額定係佢收受嘅時間，全部都係佢口講口賠。就算喺佢重返政府呢2年冇收過黃朗嘅錢，唔代表佢之前或者之後冇，而喺呢筆錢入邊，邊啲先至係佢顧問酬勞，邊啲唔係咧？靳東堯喺一條咁混亂嘅時間線上面，同黃朗有咁多金錢嘅瓜葛，作為市民，仲可唔可以相信呢一位官員係全心全意為香港政府、為市民嘅利益去做事咧？我哋相信呢一個 point 足以支持我哋齊佢嘅稅務文件。OK， 我試下向上頭申請調查靳東堯嘅稅務資料啦。Thank you, sir. Thank you, sir. 我哋已經取得法庭手令，全面調查靳東堯嘅稅務資料。接住落嚟嘅工作會涉及大量嘅帳戶數據、資金流向。法證會計師李慧平同埋楊孝仁將會加入調查工作。我哋已經 check 過晒靳東堯近5年嘅稅務文件，佢並冇申報冠龍苑嘅年租福利。佢可以話報漏嘅喎。呢樣嘢相信佢揾唔到藉口。我哋喺靳東堯嘅稅務文件發現，除咗佢聲稱嘅顧問酬勞之外，仲有幾筆好大額而不知名嘅收入。擴大調查範圍，向靳東堯進行全面嘅財務調查，銀行帳戶、信貸記錄、資金流向，全部都要查。Yes, sir. 張生喺2016年6月30日嘅朝頭早打咗好多個電話俾我，嗰時候佢有筆轉帳嘅，好緊張咁話一定要喺2點鐘之前完成，即係佢宣誓就職嗰朝早。
生。陳律師，如果最後真係要去到法庭解決嘅，我想你幫我處理埋呢件事。想你好似以前咁對我好。如果唔係，我真係唔會。你唔會冇過我？就係咁簡單。咁係咩意思啊？你幫我告佢妨礙司法公正，就算不惜一切告到佢坐監，我都要摧毀呢個證人。近生，我諗有啲嘢你搞清楚。我嘅責任係幫你辯護，而唔係攞一啲來歷不明嘅錄音去誣告另一個人。有啲界線喺度就係喺度，而我係唔會過呢條線。靳東堯喺過去3年裏邊，一共收取咗黃朗1850萬，遠超過佢2年顧問合約合共900萬嘅報酬。雖然佢聲稱喺重返政府4個月前已經提前解約，但我哋發現喺佢宣誓前5日係佢收受賄款嘅高峰期，甚至喺佢宣誓前嗰幾個鐘，筆數都仲過緊。喺呢幾日裏面，黃朗將850萬透過馬世坤嘅海外公司轉到張楚強嘅戶口，再由張楚強分7次以唔同嘅方式轉到靳東堯名下嘅戶口。雖然我哋揾唔到佢喺在任期間直接偏袒華資國際嘅證據，但佢上任之前曾經以迂迴嘅方式收取咗黃朗巨額金錢，所以我哋絕對有理由懷疑黃朗係意圖透過靳東堯得取政府嘅機密資料，甚至乎企圖影響政府嘅政策。靳東堯一旦收咗黃朗嘅錢，佢就等同陷入黃金枷鎖，佢根本就唔再可以完全公平公正咁樣處理公務。市民大眾對於公職人員咧係有好高嘅期望嘅，公職人員越高級，公眾對佢哋嘅誠信咧係有越高嘅要求嘅，咁所以絕不能夠俾任何人同高官有貪污勾當。阿謝亞君，馬上展開拘捕行動。Yes, sir. ICC， 黃朗先生、馬世坤先生，我係調查主任司徒志全，我哋懷疑你提供利益俾靳東堯，涉嫌觸犯防止賄賂條例第4條，亦涉嫌觸犯串謀藉公職作出不當行為，而家要拘捕你哋。Sir。靳東堯先生，我係廉署高級調查主任沈永君，懷疑你收受利益，涉嫌觸犯防止賄賂條例第4條。另外，你亦涉嫌觸犯串謀藉公職作出不當行為，而家要拘捕你。除非出於自願，你唔一定要講嘢，但係無論你講咩，都可能會用筆記錄低，用嚟做證供。你哋坐陣先，我想同太太食埋個早餐。我哋喺度等得啦。食啦。契媽，大耳窿嚟過，爸爸偷晒嫲嫲啲錢走咗啦。嫲嫲冇事啊？個衰人咧？唔使打啦，個衰仔肯定有走路返大陸咯。盈盈同嫲嫲入去睇下先啦，我哋執翻啲嘢。
係我一廂情願，以為佢真係可以改過自身，係我唔啱。同你拍檔咗10年，邊有分邊個啱邊個錯㗎？好拍檔就係我嚟互補對方嘅盲點㗎嘛，係咪？但係我都係對盈盈唔住，俾咗個假希望佢。我冇嘢喎，契媽。我好多謝佢捐咗個腎俾我，但係今日證明咗佢唔係我屋企人。盈盈大個女啦，幾識諗。你哋成日都覺得我需要爸爸媽媽，咁不如以後你哋就做我爹哋媽咪咪得咯。講下笑咋，契爺契媽得啦啩？好好笑啊！執嘢啦，契女。喂，你攞埋嗰啲嘢嚟抹啲字佢啊！涉嫌貪污嘅靳東堯，因無法償還巨額債務，被環球銀行入稟追討欠款而申請破產。自從靳東堯被捕嘅消息傳出後，立即被4間金融機構追討欠債，分別係信用卡簽帳同埋唔同嘅貸款，估計總數達7500萬。靳東堯受賄案法官判詞指出，串謀人士清楚知悉靳東堯將會出任政府高職，故此即使靳東堯喺上任前收受利益，都等同身陷黃金枷鎖，徹底削弱佢嘅獨立性，已經構成公職人員行為失當，嚴重濫用公眾對佢嘅信任。做完手術冇耐啫喎，唔係應該休息多啲嘅咩？做完腦手術啫，又唔係殘廢，屈喺屋企啊，隨時係真係悶死啦。串謀藉公職作出不當行為，開埠以嚟首宗案例。你兩個徒弟好嘢啊，心服口服。我兩個徒弟，好似你都有份嘅喎。你睇呢個笑容啊，開心過我啊！見到班後生為咗維護我哋嘅法治搏晒命，唔值得開心咩？拍翻轉啦！你得唔得啊？你又唔得。睇下點？幾時睇？即睇。行先。你啊？Go 啊！請。係保重喎，嚇！你打定啦。輸數啊！契媽，我哋同盈盈去邊度旅行好啊？你個契女話想睇北極光啊嘛。媽媽怕凍喎，你想掉低佢？一係去個近啲又舒服啲嘅地方咯。Action。ICAC。喂，歐 Sir 同阿 Madam 扮情侶都幾似喎。我覺得唔似扮咯。唔係啊。
除咗扮情侶，仲有大把嘢你哋學㗎。Yes sir。